Hello，你好，今日朱聰學堂同大家想分享一下咖啡同茶。琴日喺 online 嘅時候，我沖過一次，咁有朋友就話：可唔可以教我？咁今日就錄段片，話俾大家聽，究竟點樣沖咖啡同茶係可以好夾嘅。咁但係我哋要揾清楚，究竟你嘅茶應該要配啲咩嘅咖啡。咁綠茶咧，我就會比較揾一啲比較淺少少嘅綠茶啦，同埋咖啡都係揾啲比較偏淺同埋冇咩特別處理法嘅。水洗就比較會適合綠茶，同埋紅茶都可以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。咁我哋會用2g 嘅綠茶同15g 嘅豆，跟住用一個 Switch 嘅 Hario 嘅 Switch 嘅聰明濾杯。好，首先我哋將2g 嘅綠茶放落去 Switch 個濾杯度，閂咗個閥門。好，我哋用83度水，83到85嘅水浸泡佢。幾多？大概去到100。好，有個嘢吸住佢，焗一焗。我哋茶千祈唔好焗得佢太耐，咁大概1分鐘度咧，咁我哋就會開咗個閥門，跟住就俾佢流落去啦。因為如果太耐嘅話咧，會有呢個茶嘅澀味出嚟，咁就影響咗一陣後邊咖啡同佢融合嗰陣味道噶啦。好，1分鐘。好香。好，跟住我哋就攞走個茶個濾紙。好，水溫我哋會用90度嘅水。要沖呢個15g 嘅豆，咁平時咁沖得噶啦。咁我哋首先就閂咗個閥門，做個燜蒸，大概30ml嘅水。大概30秒度，我哋就開咗個閥門。好，跟住第二段水，我哋160。第3段我哋會閂咗個閥門。好，細水去到225。去到1分半，我哋就開咗閥門，等佢流完就飲得啦。
撈完，咁我哋就攞開個濾杯，要揾佢茶同咖啡嘅混合。帶有綠茶感、甜感、酸質，非常之好味，好順滑。咁我哋啱啱就用咗呢個埃塞俄比亞嘅果丁丁，咁佢帶有明亮嘅酸啦、花香啦，咁我哋想攞埋個綠茶嗰個香氣，唔錯。大家可以喺屋企試下。咁再提多次，今日用咗嘅係2 gram 嘅綠茶粉，15 gram 嘅豆，跟住2 gram 嘅綠茶，我哋就浸泡佢1分鐘，跟住就落個下壺，攞 switch 呢一個濾杯。咁好，有朋友問，咁我冇呢個濾杯，咁點算啊？咁你可以自己攞個容器，攞綠茶去泡佢1分鐘，跟住倒翻佢出嚟落個下壺度，跟住再攞平時你用開個濾杯再沖都可以嘅。咁唔係一定要買呢個，但係呢一個 Hario 嘅 Switch 個濾杯就可玩嘅嘢會比較多啲。我有興趣可以去，唔係賣廣告啊，我度冇得賣嘅，咁就可以買一個翻嚟玩下，都好多唔同嘅玩嘅方法嘅。遲啲都會有片都講關於呢一個濾杯唔同嘅沖煮嘅方法。OK， 可以試下。好，多謝大家嘅收睇，記得 follow 我哋，多啲上嚟 support 我哋煮沖咖啡。OK， 好，我哋下次煮沖學堂再見，拜拜。